我呢個係麥國流恩係進口㗎，喺邊度進口啊？呢個係加拿大嘅軟級即係軟級線嚟㗎，軟線嘅一個產品嚟㗎。我賣一支咁樣嘅精華賣一支咁樣嘅面霜啊，唔係精華係面霜嚟㗎，係加拿大原裝進口㗎啦。冇錯。入邊有蝦青素，係入邊有2列酵母，入邊有麥國流恩，佢係直接可以直擊我哋嘅皮膚嘅底層。你睇清楚。水解羊胎盤啊！冇錯，佢仲有水解羊胎盤。咁你哋買好似係88蚊8毫子，佢一盎抵啦啩。今日做活動，我送多盎俾你哋直播間嘅朋友仔，送多盎啊！因為我唔係一盎咋嚇，一盎咋，唔係送多盎咩？一盎咋，佢呢個係進口嘅大佬，人哋報關乜嘢嗰啲稅咯，已經好犀利㗎啦！你仲話2盎一盎咋？你冇搞錯啊！一盎咋？咁我都講咗啦，一盎啊，一盎啊，一盎啊！咁我死唔死去買先呢？你錯咗冇事㗎，直播間啲人原諒你嘅。原唔原諒啊？你哋話啦，啲人會原諒你㗎咯。就係送多支啊！你送多支你黐線，送多支啦！人哋話原諒我，有人話原諒，有人話唔原諒你。咁樣啦，原諒我啲咧就唔好買先啦。因為佢呢個真係佢個成分好大㗎，因為你嗱第一2列酵母、麥國流恩，跟住仲有我哋嘅水解胎盤、角鯊烷，呢啲全部仲有我哋嘅多種嘅透明質酸鈉，佢係多重嘅將我哋嘅皺皺全部都係針對我哋嘅皺皺同埋我哋皮膚嘅接。嗱，我同你講咁樣啦，嗱有啲人咧其實對我好好嘅，咁有啲人話唔原諒咧都係講笑嘅啫。我咁樣啦，我就補貼30份啦。佢仲有蝦青素㗎。得啦，補貼30份啦，就88蚊8毫子，攞個好意頭。你買1盎，然之後我送多1盎，你覺得唔好用嘅，你2瓶全部退翻去俾品牌方，好唔好？30份。呢個係面霜嚟嘅，你哋平時咧，你平時咧，如果你想改善下你哋嘅皮膚嘅，你先搽嗰個沉香純露，呢個真係沉香純露嚟嘅，然之後你再搽一搽我哋嘅面霜，好唔好？我話唔好。上啦，30份。你自己補啊？我補啊，我補。真係咧，屌鳩你！人哋裏邊都係得1份嚟嘅，1瓶嚟嘅，你自己睇啦。你自己睇下，人哋都係1瓶嚟嘅。唔使填寫身份證㗎，唔使填寫啊，已經入咗倉㗎啦，88蚊8毫子。咁你唔使講啦，你問下加拿大嗰啲嘢有幾貴？阿一葉姐，你可以打字啊。佢裏邊都係1瓶嘅咋。我哋嘅鏈接入邊就得1瓶嘅啫，但係我送多1瓶俾你，你自己睇睇鏈接入邊就得1瓶嘅啫。陣間我拉個群俾你，自己同品牌方溝通啊。我補咧，補30份，1份都唔多，你幫我睇睇喎，打突嘅話你自己賠錢喎。你陣間你自己同品牌方講啦。嗱，如果你對面好多啲皺紋紋嘅，如果你對面長皮乾爭爭嘅，你要記住佢入邊有2列酵母，佢入邊有麥國流恩，係真正嘅麥國流恩，佢可以直擊我哋嘅皮膚嘅中層啊同埋表層啊。佢仲有乜嘢透明質酸鈉、膠原蛋白，跟住同埋我哋嘅角鯊烷，冇錯。仲有我哋嘅復配嘅嗰個蝦青素，而且同埋我哋嗰個羊胎素啊，仲有我哋嘅羊胎素呢啲唔使講噶啦。嗱，呢個朋友真係只加幣約10蚊加稅，2支牙膏嘅價錢啊！嗱，你聽聽啊嗱，加幣係有幾高匯率啊？加幣啊，我唔知喎。我唔知道啊。咁88蚊我會送1支俾直播間嘅朋友仔。1加幣等於5嘅人民啊。咁即係幾錢啊？1加幣10加幣等於幾錢啊？50咯。50再加稅，佢意思話去到我哋我唔明白佢對我睇唔得明啊！我查嘅話係1對5嘅喎，阿一葉姐，我查嘅話係1對5啊。係啊，你買咗佢好啊，你真係要試下啦，你真係試下啦。食嘅唔係茶麵㗎，呢個係進口嘅大佬。呢個係茶麵啊！呢個係加拿大進口嘅大佬，佢哋有購物稅嘅，你睇清楚，我哋呢個係真係加拿大，而且佢有50 mg 嘅大佬。50 mg 噶，仲有咧啊！阿 K K， 我幫你落啊，反正阿小丸補唔關我事啊。補30份嘅咋，唔補啦，其他啲嘢唔好意思啊，真係唔好意思啊，朋友仔，剩翻幾份？剩翻9份，剩翻9份，真係唔好意思，因為咧我咧就難得大方一次，加產品有保障，加拿大嘅產品佢係絕對有保障嘅，你哋查下加拿大係一個點樣嘅國母價。阿 Micky 話你都要係咪？你自己攞翻去試，反正你覺得唔好用嘅，你後邊退翻佢吓。你攞一支，但你要全部退嘅喎。你收到手嘅7日內，跟住如果你試過你7日內唔中意嘅，你都可以退啊。
剩翻6份，簽收啊！你嗰個件啊，你嗰個快遞件啊，簽收嘅7日內啊。剩翻6份，剩翻5份。